喂，睇咗《鬼滅無限城》未啊？邊個位教到你最喊呢？我點都要講下蝴蝶忍嘅。講下真係唔得喎，唔好劇透先。今期呢，我哋就想攞鬼滅嚟同大家講下 burnout 嗰種忙到甩碌啦，連我真奶我都唔想飲嘅狀態。上一次呢，我哋就講到太空帆啦。今次我就同大家再講到實質啲。今期我哋唔講蝴蝶忍，我哋攞炭治郎嚟同大家一齊 KO 你嘅壓力。睇咗電影嘅你，唔知道有冇喺炭治郎老豆織草鞋嘅時候走去廁所啦吓？咁但係呢，呢個通透世界，我覺得值得同大家講一講。點樣拿捏唔劇透咁多，但係又可以講到呢個通透世界呢？簡單嚟講，就係炭治郎佢開啟咗佢嘅通透世界，佢可以 mark 住睇住對面嗰條友佢嘅一啲弱點。通透世界，你同我都得㗎，試下先啦。你可以試下分清楚乜嘢係急嘅，乜嘢係唔急嘅，攞張紙出嚟寫低急事，大大兩隻字，譬如係我要交我嘅 project，又或者我要覆咗呢幾個客先。跟住唔急嘅事，例如係覆啲 friend 嘅 WhatsApp 等等啦。試下呢，將一啲冇咁急嘅嘢放埋一邊先，專注喺你嘅急事嗰度，咁樣令到你呢唔會喺咁亂嘅情況之下去逼住自己，好似好多嘢做咁。第二樣嘢啦，平時炭治郎同埋義勇佢哋打交嘅時候，每一次你有冇覺得佢喺度調整呼吸，其實係一件好型嘅事啊？其實你都可以咁型喎。當然啦，我哋嘅調整呼吸唔用佢哋咁樣嘅方法，我哋用儀式感去點燃你嘅熱血，等你都可以呢入你嘅狀態。你可以試下每一日做一件小事先，譬如沖翻杯啡啦，播翻首鬼滅嘅歌嚟聽下先，又或者搵啲嘢食食下，咁好似用呢一個小動作開咗你個開關咁，俾你進入你嘅通透世界，令到你自己都可以 pick up 翻嗰個做嘢嘅心情。仲有最後一點，你隻鬼炭治郎佢哋呢，好明確嘅目標就係佢要衝過去殺咗無慘。你都可以明確咗你自己嘅目標，試下將你自己嘅壓力寫做一隻隻你要殺嘅鬼，譬如我屋企好多家務要洗碗拖地瓊靈慣爛等等等。然後當你做完之後，一刀劈開佢當你做完之後，攞支筆又好乜都好，喺嗰張紙上面畫一個大交叉，明確晒成件事你完成咗，其實真係好爽嘅。最後啦，你有冇覺得自己最近好似 burnout 咗咁？有冇啲乜嘢實質嘅方法令到你覺得係好有用，可以處理到㗎？留言同我哋講下，一齊嚟殺咗你自己心目中嘅無慘。